歡迎大家回到嚟 Mr. OK TV 嘅 OK 音樂網，我係主持人樂瑪可人。咁喺通過呢個節目咧，就為大家介紹一啲港府嘅歌，希望大家會喜歡。咁接落嚟呢位歌手同埋呢首歌咧，可以講係比較少聽到嘅。咁唔知道大家仲記唔記得有呢位香港嘅女歌手叫做周影嘅咧？咁周影咧曾經係香港唱片公司嘅一位旗下歌手，喺九十年同埋1991年咧就曾經出過大碟，同埋劉小慧同埋黎瑞恩嘅曾經合唱過一首歌叫做《學生歌》，非常之好聽。喺寶麗金嘅20周年咧，亦都有上台參與演出嘅。咁佢嘅經典曲經典嘅歌曲咧就包括有《情路茫茫》啦，同埋《還仍想念我嘛》，仲有呢一首歌叫做《讓我愉快愛一次》。咁雖然話周影嘅聲線非常之好啦，但係喺嗰陣時咧，佢嘅發展就冇咁理想嘅。咁今日通過 OK 音樂網，我哋嚟聽聽周影嘅呢一首《讓我愉快愛一次》。可能你聽一聽嗰首歌嘅歌譜咧，你就知道，原來呢首歌係非常熟悉嘅一首華語歌咯。而家就播俾大家聽啦。分享所有分享